Hello，各位網友、院友，大家好啊！又係院長帶你郊遊英國嘅時間，咁啊又係帶大家去威爾斯嘅 Tenby 去睇一睇咁樣樣啦。咁 Tenby 喺邊呢？就喺威爾斯西南面篤篤嘅 Pembrokeshire 入邊嘅其中一個埠仔嚟嘅。咁首先唔同大家講話 Tenby 究竟有幾好先啦，就同大家睇翻呢邊停車場嘅收費啦。因為無論大家住喺市中心好啊，定還是住喺遠離市中心嘅地方呢，都有可能需要使用到嘅，係咪？咁啊簡單啲一句講晒啦，派一日5磅，派一個星期就25磅，OK 就係咁多。咁啊順帶一提啦，如果大家真係住喺市中心嗰啲 B&B 冇車位，需要用啲公家停車場的話呢，你見到雖然好平，但係呢個安全性啊會唔會俾人爆車呢？就自理嘅呢一樣嘢，因為係公家啊嘛，係咪？咁講到公家嘢，大家留意畫面嘅右手邊啦，有公家提供嘅消毒搓手液嘅喺度。咁而呢啲公家所提供嘅消毒搓手液站呢，咁其實喺 Tenby 或者 Pembrokeshire 呢邊呢，就隨處可見嘅。咁可想而知，其實威爾斯呢邊嘅地區市政府呢，對於呢防疫啊抗疫嘅措施呢，係做到非常之好嘅。老實咁講，咁另外可以同大家分享呢，就係 Tenby 呢個地方呢，始終都係一個海灘城市或者度假城市啦，所以周圍都有好多呢買呢個水上用品嘅鋪頭之餘呢，亦都會有好多賣土產同埋紀念品嘅鋪頭啦，例如頭先咧經過就有一間賣鬼佬哚哚糖嘅鋪頭嘅。咁至於嗰啲糖好唔好食呢，就見仁見智啦。以我嚟講，我就覺得佢就係得陣甜味，冇其他味道嘅。但係我嘅小朋友呢，就非常之欣賞喎，所以你話點解呢？但係話事頭啦，講到個價錢嚟講嘅話呢，無論啲水上用品嘅工具啊，或者啲土產紀念品嚟講嘅話呢，呢邊嘅好處呢，就係佢嘅價錢係真係比較平，同埋比較親民，唔係話斬你一頸血嗰啲咯。咁對比我以前去過康和嗰邊呢，康和啲物價消費指數係高過呢度好多噶，呢度就反而比較適合嗰啲尋常百姓，好似我呢啲咁嘅人呢遊玩啦。咁至於最重要嘅一點就係 Tenby 呢度呢個海靚唔靚同埋風景好唔好呢？大家可以留意到咯。其實喺左邊嘅畫面呢，已經有一個古城牆咁一路咧伸移到好長咁樣樣啦，就包住晒佢整個中心位置咁樣樣嘅。咁老實咁講啊，英國呢唔係話有咁多呢咁嘅古城區嘅東西嘅，呢個係其中一個啦。而另一個大家都知道喺約克嗰邊嚟嘅。咁至於講到個海靚唔靚呢，就大家自己用自己雙眼嚟判斷啦嚇。畫面上已經可以顯示到係好靚嘅，我自己個人覺得。咁我再行前多幾步俾大家睇清楚個海景先啦。咁啊再次提醒大家啦嚇，呢個影片係全景拍攝365度全景觀嘅。咁所以你可以轉換角度，使用閣下嘅手指。如果用手機的話呢，就撩左撩右，向上篤向下望咁樣樣啦。或者如果你用電腦嚟睇的話呢，亦都可以用你嘅 mouse 咧向左拉向右拉咁樣樣，或者向上向下拉下咁樣樣呢。咁你就可以睇到唔同嘅畫面、唔同嘅角度噶啦。咁啊睇完過海咧，就順便帶大家入城打個白鴿轉啦。咁話時話啦，今日嘅行程將會係點樣樣呢？咁就入城行個白鴿轉之後咧，就會再大家睇下個碼頭啊，同埋啲海灘嘅美景咁樣樣啦。咁務求咧令到大家咧真係親歷其境，好似去完呢個 Tenby 嘅地方玩完一樣咁樣樣嘅。而對於我個人嚟講，我咧覺得 Tenby 嘅地方比較特別嘅原因就係因為咧，當你喺個城裏邊咧行到去唔同嘅區域咧，都帶俾我唔同嘅感覺嘅。就例如面前嘅風景咧，大家見到啦，好鬼似意大利海邊城鎮嗰啲咁嘅景觀嘅，無論風格同埋感覺都係嘅。而當你喺 Tenby 呢個咁嘅城鎮裏邊咧，再行多一陣嘅時候咧，你就覺得個感覺好古怪，因為點解呢？當你轉個彎角，然之後掟入去另一個位嘅時候咧，就發覺，咦喂，點解嗰個感覺又突然間風格一轉，就又變翻英國嗰啲傳統小城鎮嘅 feel 嘅呢？而當我再花多啲時間咧行耐啲嘅時候咧，又會發覺，咦呢個位好鬼似西班牙喎，呢個位又好鬼似希臘喎，呢個位又好似乜乜乜咁樣樣喎。咁當然啦，唔知係咪因為我特別想去國外旅行，好懷念地中海嘅區域咧，所以成日咧就覺得呢度好似呢度，呢度好似嗰度咁樣樣，成日不停喺度影射呢啲咁嘅地方啦。咁有見及此咧，小弟都誠邀各位咧，真係品評下究竟係咪好似真係小弟所講呢度呢？真係又有英倫風格啦，又有呢個叫做海邊城鎮嘅感覺啦，又有地中海嘅風情啦，又有啲似西班牙，又有啲似希臘，又有啲似法國海邊南部，又有啲似意大利咁。我唔知係咪啦，咁啊大家去品評下喺呢個留言板嗰度呢，或者喺下面留言嘅地方呢，就同我講下究竟似唔似啦。咁啊轉
一個話題同大家傾下啦。其實嚟呢個 Tempe 嘅地方之前咧都有好多擔心啊。點解呢？即係我會知道佢係好靚，亦都有朋友介紹過咁樣樣啦。但係個問題就話查翻谷歌地圖啊，或者其他資料嘅話，就發覺喂，嗰度相熟嘅鋪頭啊，或者食肆嘅話真係唔多喎，即係唔知道乜頭乜路咁。感覺上一個好細嘅埠仔，然之後咧好似乜都冇咁樣樣，所以就好擔心到時咧係嚟到嘅時候好艱難啊，或者即係冇咩好玩咁樣樣啦。點知嚟到原來發覺喂好鬼旺喎，同埋真係好鬼靚，所以咧就真係比較 like 佢嘅。咁但係話時話啦，唯一美中不足嘅地方咧就係因為疫情嘅關係啦，亦都威爾斯呢邊佢哋比較嚴謹嘅，所以有陣時想去餐廳裏面咧坐低用餐啊，或者食下嘢咁樣樣咧就做唔到啦，一定要首先要 book 咗台嚇，跟住然之後咧先能夠去餐廳入邊用餐，呢樣嘢就比較唔方便，亦都咧沿途都聽到好多遊客咧去投訴呢一樣嘢嘅。而最慘我哋咧原本咧諗住 book 個青年旅社咧係有廚房煮食嘅，但亦都因為疫情期間咧個廚房唔公開俾大家使用，所以令到我哋嗰幾日咧去到咧唔係拍杯麵就食外賣，非常之令人感覺到苦惱嘅。好啦，咁啊講下咧就已經嚟到 Tempe 嘅地標，就呢個叫碼頭嘅東西咁樣樣啦。咁啊見到啦係人來人往嘅，然之後喺佢左手邊咧有入口咧就去到呢個城堡沙灘嘅啦。嗱，咁穿過呢個畫面當中嘅城門呢，咁就進入到去呢個城堡沙灘嘅位置咁樣樣啦。咁然之後咧喺畫面嘅右手邊呢，有啲公共嘅浴室啊，同埋公共嘅廁所啦。咁啊，唯一美中不足嘅地方呢，亦都有缺點呢，就係佢呢啲咁嘅設施呢，就要收費嘅，40p 用一次咁樣樣嘅。咁所以呢，享用呢個沙灘呢，就免費嘅，但係使用呢個廁所呢，就非常之昂貴嘅。咁所以對於小弟呢啲機件經常故障嘅人嚟講嘅話，就非常之唔抵玩啦，經常要去廁所嘅就真係好冇辦法啦。咁啊，但係當然啦，有缺點咪亦都有優點。如果唔係，都唔會有咁多人嚟玩啦。咁大家見到啊，喺兩旁呢，有各種嘅食肆啦、咖啡店啦、賣物嘅東西啊、小店咁樣樣啦，同埋咧大家面前見到啦，喺個沙灘對面嘅位置咧係有一個城堡喺嗰度嘅。咁啊，呢個城堡幾奇特㗎。如果當佢潮退嘅時候咧，其實咧大家會行到上去，跟住然之後咧上去呢個城堡度遊覽嘅。咁當然啦，遊覽係要俾費用㗎。而壞消息咧，又話俾大家聽嘅咧，就係咧小弟並冇登上呢個咁嘅城堡裏邊參觀，所以收費幾多咧，小弟唔知。咁至於點解小弟冇上去參觀咧，就因為咧呢啲咁嘅城堡美景我已經睇得太多啦。咁所以有陣時咧就真係咧睇到豬因都變駱駝，亦都冇咩興趣噶啦。咁啊，講翻呢個沙灘先啦。咁其實我就對呢個沙灘咧非常之滿意嘅，因為咧就真係水清沙幼，同埋加上個城堡營造嗰個浪漫嘅氣氛咧，真係絕頂嘅。但係唯獨是呢美中不足咧，就欠缺咗啲沙灘上面嘅性感美女啦。咁當然啦，官方並冇去提供嘅，咁所以我都冇咩辦法啦。咁所以咧，如果事事講求完美嘅你咧，咁呢方面咧你就要自備呢啲咁嘅設施啦。好啦，咁啊帶大家睇完呢個沙灘呢，小弟都不作停留啊。點解唔停留喺呢邊玩呢？就係因為呢，佢廁所要收費，真係非常之令人困擾同麻煩啦。咁所以小弟嘅計劃呢，就係諗住呢撤退離開呢沙灘呢，上翻去市鎮嗰邊再遊覽一回之後呢，最終就去到北邊嘅沙灘嗰度玩嘅。咁咧而家上翻到碼頭咧，亦都順便同大家講翻聲先啦。其實碼頭呢度咧有好多嘢都可以俾大家睇下嘅。咁例如喺左手邊咧，佢有一間海鮮鋪頭啦，就著名賣呢個蟹肉嘅三文治嘅。然之後喺呢個右手邊咧，有好多啲攤檔仔咧，就賣啲遊船河嘅飛啊，去釣魚嘅一日遊啊，或者去對面有個島仔咧，俾你遊覽咁嘅東西嘅。咁啊，亦都順帶一提啦，喺下一集嘅時間呢，我就會同大家分享呢，就出海釣魚嘅經歷嘅。因為呢，我哋一家人呢，就 book 咗一啲飛呢，就諗住喺附近出海釣魚，咁又諗住玩下、輕鬆下、過癮下咁啦。而可以同大家分享呢，就係呢一日遊嘅海上活動嘅價錢係幾多呢？咁好似我哋選擇咗去釣魚嘅話，基本上大小同價，每位收20磅噶啦。咁就係包大家呢出海就釣魚1個半小時左右咁啦。然之後另外，如果你大家唔中意釣魚咧，就可以參加嗰啲叫做遊船河嘅東西啦。咁然之後呢啲遊船河呢係主打俾呢啲家庭去參與，因為主要都係睇嗰啲海上動物啦，例如海獅嗰啲東西啦。咁啊一家大細嘅收
費咧38磅4位，即係兩大兩小咁啦。至於咧成人同小童嘅個別收費咧，小弟就唔清楚啦。另外一方面咧就係咧，你亦都可以選擇咧去對面島嗰度遊覽，咁啊船費咧大概10幾磅一個人咁，我記得就係咁啊。有咩玩咧？即係去到對面島咧，都係一個好靚嘅沙灘同埋一個城堡咁東西咁啦，所以咧就冇咩特別，所以小弟就冇咩興趣去參與一樣嘢啦。咁啊，送大家提啦，如果大家要去坐呢啲艇嘅話呢，咁啊就唔係喺嗰個碼頭嗰度上船嘅，係會入到頭先嗰個城堡沙灘嘅左手邊呢，有啲類似碼頭嘅東西呢，俾大家上艇嘅。咁啊，講咗咁多有關旅行同埋玩嘅東西啦，咁一定會有網友好想知道咧，究竟Tenby 或者 Pembrokeshire 呢一邊呢，好冇住噶？咁首先第一點咧，對於家長嚟講嘅話咧，Tenby 或者 Pembrokeshire 咧，未必係一個好嘅落腳地點嘅。點解呢？佢呢邊嘅學校真係唔多掂㗎嚇，老實咁講。咁至於講到就業，大家其實有眼睇到啦。其實呢邊主要都係講旅遊業啊，成咁樣嘅。咁所以咧就業嘅機會唔多。至於另外一邊嗰啲 Pembrokeshire 其他嘅埠咧，其實真係好細嘅埠，同埋咧都真係比較疏落嘅。所以你就唔好諗到呢度好多呢就業機會俾到大家啦。但係唯獨是咧，如果大家有咁上下資金嘅話，都可以諗下喺呢邊搞下小生意。因為點解呢？其實有得諗嘅，嗰啲鋪租唔貴嘅，呢一邊我睇過。但係咧，另外一個問題咧就係話咧，你要頂得住嗰種淹悶先好。因為點解呢？因為呢邊真係冇咩勢啊，冇咩嘢搞，同埋咧你都要承受嗰個風險咧，就係話咧呢啲始終都係旅遊區。英國嘅天氣唔穩定咧，同埋夏天唔係好長嘅，咁變咗你能夠做生意嘅時間咧，頂多都係7至8個月嘅時間，其餘嗰啲咧可能真係踎燈。係要坐喺度望天打卦嘅。咁但係話分兩頭啦，通常喺呢邊做生意嗰啲人咧，就真係用半年時間賺勻晒一年嘅錢，然之後就夠用嘅。所以咧就要係夏天嘅時候咧，就好好地谷生意，就賺夠本為止嘅。而老實咁講啊，Tenby 呢個地方咧，以我嚟睇嘅話咧，就真係好適合啲小生意嗰啲商戶咧喺呢邊種住去做下生意，因為真係好少連鎖嘅大企業咧喺呢邊開鋪頭嘅。就正如喺而家呢個畫面當中，大家見到啦，就係屬於 Tenby 嘅呢個城鎮嘅街市嚟嘅。咁啊，好細一個街市，但係你見到啦，都好多林林沈沈嘅商店啊、小商戶喺度進駐開鋪咁樣維生啦。咁啊，大家唔好以為啲嘢好平啊，其實都有翻咁上緊嘅消費㗎。咁講完啲揾食嘢呢，咁當然一定會有網友問：喂，咁呢邊如果假設我係退休人士，咁又點睇啊？咁樣樣，咁我就覺得其實 OK 嘅，但係真係好淹悶咯。即係如果你享受嗰種陽光與海灘，但係你又唔怕寂寞嘅話，就不妨可以諗一諗嘅。同埋呢邊真係冇咩細藝，冇咩街俾你行啦，冇咩娛樂嘅東西啦，淨係可以游下水啊、散下步啊、睇下海咁樣樣。咁啊，另外同時間啊，華人嘅圈子呢邊真係唔多噶。我乍眼睇嚟講嘅話咧，真係冇咩華人喺度，好似我零零舍舍啲伶仃島咁啊，伶仃呢一個家庭咁樣樣。所以如果你想間唔時揾人打牙鉸咧，真係基本上冇咩可能。另外一方面咧，就係話你夏天嘅時候，你見到而家個環境就非常之陰美啫。冬天唔係咁講法嘅，冬天嘅海邊英國咧係又凍又冷又陰又塵，係令到你個人係會好抑鬱嘅。所以我就唔建議呢一樣嘢咯。咁啊，另外亦都可以同大家分享翻呢邊嘅樓價啦，就真係個起落係好大嘅。即係你偏遠少少啊，或者可能鄉郊地方啊，或者係喺呢個城鎮範圍外圍嗰啲咁樣樣咧，個樓價係可以好平嘅，真係平到係你會覺得唔係好相信自己隻眼睛咁樣樣啦。但係至於好似 Tenby 呢啲咁樣喺城鎮當中頭先見到嗰啲咁嘅有幾層高嘅屋咁樣樣咧，因為始終都係旅遊區、旅遊旺地同埋對住個海咁樣樣啦，個價錢係可以好貴嘅。即係我見到有啲咧係可能講緊3球、4球甚至5球都不得止嘅。咁至於頭先講到平嗰啲嘅話，其實真係1球2球已經搞掂，仲要係好大地方嗰啲咁樣樣嘅。好啦，今日講完各種生活上面嘅嘢，又講翻呢個城鎮啦。而家已經嚟到呢個城鎮嘅市中心啦，大家見到啦，好多遊人，同埋頭先都見到有啲叫街頭藝人咁樣樣啦，喺街邊擺街檔呢，就幫人哋畫下公仔啊，整下頭髮啊，紋下身咁樣樣，又就好常見，亦都揾到下食嘅呢啲嚇。講真嗰句，好好生意㗎。
所以就真係好似啲老華僑咁講啦，嚟到英國生活呢，有陣時你喺啲大城市可能就業機會高，但係呢，你揾生意呢，反而個競爭大，就好難做嘅。嚟到呢啲埠仔呢，反而競爭少嘅時候呢，係賺大錢嘅。例如呢，喺面前呢，大家畫面當中嘅左手邊呢，有間雪糕鋪叫做 Tenby Ice Cream 嘅東西呢，驟眼睇呢，佢喺 Tenby 嘅地方呢，有成4-5間分店嘅。咁但係佢唔係大型連鎖嗰啲咁嘅鋪頭嚟喎，其實都係一啲小型嘅商戶嚟嘅喎。咁啊，主打都係賣意大利雪糕同埋一啲凍飲啦，技術含量唔高嘅，但係揾到大錢。所以如果想做生意嘅你，真係不妨諗諗呢啲咁嘅埠仔啦。咁啊，行下行下，不覺意就天黑啦。咁啊，帶大家嚟下呢邊嘅夜場玩下啦。咁啊，識得玩嘅梗係去中國城啦，係嘛？正所謂啊，同你夢想去中國城，所以你都咪話呢個場真係好受歡迎嘅。嚟到英國呢，真係總有一間喺左緊嘅。不過老實咁講啊，一家大細加上年紀又大，成日咁去中國城都真係唔係咁好噶，咁所以咧都係翻去睇翻個海算啦。咁啊，同大家解釋翻下啦，其實大家面前嘅沙灘呢，就係呢個 Tenby 嘅北邊嘅沙灘啦，就叫做 North Beach 啦咁樣樣。咁然之後呢，其實呢喺 Tenby 呢個咁嘅城鎮裏邊呢，有3個沙灘嘅 ，OK， 分別就係呢個 North Beach 啦，同埋有呢個 Castle Beach 啦，同埋咧呢個 South Beach 咁樣樣嘅。而嚟到 Tenby 嘅地方呢，大家要小心賊仔啊 ，OK， 呢度係好多賊仔嘅，大家面前就有呢一隻啦啊，就專搶食物嘅。老實咁講，呢度嘅海鷗咧係好惡㗎，真係你揸住啲食物咧，佢都飛過嚟擔走你嘅。係基本上我老婆係試過舐過呢樣嘢㗎，連我個仔都試過啊。好啦，咁啊同大家睇完呢個 North Beach 嘅遠景呢，咁啊係時候咧帶大家落去下，就係實地觀察同埋咧嬉水啊，望下啲水有幾清，啲沙有幾靚咁樣樣啦。咁啊話時話啦，點解會選擇落去呢個 North Beach 玩，唔去 Castle Beach 嗰邊呢？就係因為呢 North Beach 呢度咧就有一個免費嘅叫做公廁啦，就隨便使用啦，同埋咧亦都同樣會有一啲叫做買食物啦或者熟食嘅一啲攤檔咁樣樣嘅，咁啊價錢咧 OK 嘅，即係可能比外邊略為貴少少，但係就唔係好誇張，唔係斬你一頸血咁樣樣啦。而另外選擇呢方面嘅更大原因，除咗佢因為佢嘅設施好免費之外咧，亦都係因為咧呢邊嗰個沙灘係大啲嘅，嗰邊咧 Castle Beach 咧就人山人海同埋細啲啦。咁所以大家知道疫情期間都係保持一個距離安心啊嘛，係咪？而呢邊咧 North Beach 嘅缺點咧就係咧佢嗰個上落啊有條長咩斜啊，所以變咗咧落嘅時候就唔辛苦，但係上翻去咧就好痛苦，就係呢一個原因咧就少咗人哋呢一邊咁解嘅啫。咁啊，大家落到嚟都見到啦，其實呢個沙灘真係闊落好多。雖然個環境冇呢個 Castle Beach 嗰邊咁優美，但係就更加玩得舒服同埋放心啦。咁啊，亦都同大家可以分享下呢，就係話呢，雖然呢邊嘅海灘呢就好多呢啲白炸水母啦，但係同樣地呢，有好多唔同嘅海洋生物呢可以俾大家捕捉到嘅。例如大家面前呢，成日都有個大石出現咁樣樣啦，或者係幾個 Castle Beach 嗰邊呢有一個城堡嘅位置咁樣樣啦。當佢某一啲時間嘅時候呢，其實大家呢都係可以喺呢啲咁嘅大石附近呢，就捉到一啲蝦仔啊，嗰啲沙蝦啦、蟹啦。同埋有青口嘅，揾到有啲真係生嘅青口好多嘅，同埋一啲叫做蜆咁嘅東西，我唔知佢咩蜆啦。仲有人話呢係會揾到聖子嘅，話好似如果你有機會啦，凌晨5-6點鐘去到嘅時候呢，啲人都話撈到聖子嘅，咁我就唔知道啦。但係我真係見到有啲聖子殼喺度呢，就好普遍嘅。咁啊，再次提醒大家啦，呢一個係全景拍攝360嘅影片，所以咧變咗大家咧可以用使用 mouse 同埋你嘅手指咧或者手機搖擺嘅話咧，咁就可以轉唔同嘅角度去睇，向上、向下、向左、向右都得嘅。咁如果大家向下望咧，就會見到水清沙幼啦；咁向上望咧，就會見到藍天白雲啦。如果向後望咧，就會見到兩個靚仔嘅。好啦，咁啊都同大家講咗好耐嘢，同埋行勻晒成個 Tenby 同埋呢啲咁嘅沙灘嘅位咁樣樣啦。咁啊希望大家滿意啦。咁啊今日嘅今集嘅時間呢係咁先啦。咁啊下次呢，再同大家出海釣魚睇一睇，同埋搞其他嘢咁樣樣啦。咁啊多謝大家嘅時間，係咁先，拜拜。